喺啱過去嘅星期六咧，溫哥華咧就主辦咗佢第一場嘅世界盃足球賽事啦。咁喺咫尺之外嘅華埠咧，其實都相當之熱鬧㗎。咁因為大家都期望咧，大家會迎嚟咗好多嘅遊客啦，可以幫襯下你哋嘅餐廳同埋一啲嘅酒吧嘅。咁除咗係一啲嘅商鋪之外咧，其實呢度嘅華人警訊服務中心咧都相當之熱鬧㗎。咁因為咧佢哋都有個獨特嘅任務㗎喎。咁今日咧我哋就請嚟中心嘅 Rainier 同我哋傾下。Rainier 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喺每一場嘅世界盃賽事咧，其實你哋有一個特別嘅角色要扮演，可唔可以同你講係點樣嘅角色咧？喺世界盃期間啦，我哋嘅中心就會作為呢個警察同埋前線人員嘅休息區。咁佢哋喺返工嘅時候，可能需要暫時休息下就可以入嚟我哋嘅 centre。咁警察嗰邊都擺低咗啲水同埋能量飲品喺我哋嘅 centre，同埋我哋自己義工同埋職員都準備咗一啲零食啦、點心同埋小食，希望俾佢哋一個舒適嘅休息環境。咁上一個星期六，大概有10位警察嚟到我哋嘅中心去休息，佢哋都反應非常之正面啦，都好感謝我哋提供咗一個舒適嘅休息環境俾佢哋。咁其實你有冇趁住呢個機會咧，同佢哋傾下偈啊，或者係了解下佢哋喺第一場球賽嘅時候，佢哋做過啲乜嘢咁樣咧？都有嘅。我哋嘅休息中心主要係我哋嘅義工去喺度幫手啦。咁佢哋都有同警察去傾下偈，睇下佢哋會唔會好忙啊咁樣。我知道咧喺華埠喺世界盃期間咧，其實都希望咧可以吸引到更多嘅遊客啦。咁所以喺比賽之前，其實你哋嘅中心都做多一啲嘅準備功夫㗎喎。係嘅，咁我哋嘅中心都增加咗我哋嘅巡邏同埋呢個嘅塗鴉清潔服務。咁因為我哋知道世界盃期間會有好多嘅遊客去到訪可能我哋嘅唐人街啦，或者 Guest Town， 所以我哋就希望去增加呢個嘅巡邏，去加強區內嘅安全。咁塗鴉清潔嘅話，我哋都見到區內我哋新設咗好多呢個世界盃嘅指示牌，但係可能已經有啲塗鴉喺上邊啦。咁我哋就想去清潔咗去，保持區內嘅清潔，令向世界展現溫哥華最好嘅一面。咁就好似即係我之前所講啦，喺世界盃期間咧，大家都期望咧會有多啲人嚟到華埠嘅。咁可能有啲係唔熟悉華埠嘅人啦，亦都有啲人咧係即係想了解多啲華埠，又或者咧喺呢一段期間，譬如喺星期六啦，咁多咗人嚟華埠啦，你哋會唔會亦都有更多人去向你哋求助，或者你哋要提供更多服務咧？我哋係會延長我哋嘅開放時間去到11點啦。喺唔同嘅比賽時間，我哋都會去延長我哋嘅時間，所以一啲遊客啊，可能或者市民啊，如果佢哋有需要尋求幫助，都可以隨時嚟揾我哋。咁佢哋對自身嘅安全有疑慮嘅話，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啦，或者有啲喺區內遇到一啲緊急情況，都可以向我哋求助入嚟。咁我哋會提供翻譯服務，去幫市民去聯絡警察。既然講到延長服務時間，可唔可以同你講下？譬如嚟緊星期4啦，就係世界盃另一個嘅溫哥華主辦嘅比賽日啦。嗰一日你哋嘅服務時間係點樣㗎？嗰日我哋星期4佢如果冇記錯嘅話，嗰個時間係去到9點半去到3點。咁我哋嗰日就冇特別延長嘅，因為比賽時間，咁我哋嘅中心都係開放到去4點。咁所以咧，大家即係如果係嚟到華埠嘅話，需要幫助嘅話，都唔需要擔心你哋走上去睇波就提供唔到服務嘅。係，因為例如上個星期六嗰個比賽時間去到11點，所以我哋嘅centre 都係開到11點嘅。咁可唔可以同你講下，即係吸取咗星期六嘅經驗啦？咁嚟緊有星期4啦，跟住之後仲有多幾場嘅賽事嘅。其實你哋有冇發覺到，譬如係你哋提供服務嘅時候，有冇啲咩特別需要，或者有冇啲咩需要調整咁樣嘅咧？我哋喺星期六之後，我哋就會想再增加多啲嘅巡邏。咁我哋就有同我哋其他附近嘅 CPC 去合作。例如 Gastown CPC 同埋 Shop Corner CPC， 我哋就會我哋3個 CPC 嘅義工會一齊去巡邏，咁樣可以提升巡邏嘅次數同埋覆蓋率。其實你哋而家義工嘅人手嘅準備情況係點樣㗎？
我哋而家暫時都算係有充足嘅義工去幫手喺呢個世界盃期間去幫手。咁當然我哋都需要，我哋都會想要有更加多嘅義工去加入我哋，去為呢個社區作一分嘅貢獻。如果想喺世界盃期間幫華埠呢個警訊服務中心手嘅話，其實有冇啲咩資格啊，或者需唔需要經過啲咩訓練？點樣可以聯絡到你哋咧？你哋可以去我哋嘅網站上邊去申請咗我哋嘅義工。我哋主要嘅要求就係你可以講到一個溝通程度嘅英文，呢個就係我哋基本上唯一嘅要求。咁我哋嘅義工program 咁就有 front desk 啦、patrol 同埋 graffiti removal。同埋我哋新嘅都有一個 scooter patrol，所以如果你對呢啲項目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加入我哋。咁如果對一般嘅公眾嚟講啦，如果嚟緊係星期四或者跟住呢一排嘅比賽日嘅時候，會去睇世界盃，然之後又會順便嚟到華埠嘅，你有咩提醒俾佢哋咧？我會因為我知道世界盃當然人流量會大增啦。咁希望大家都注意安全。如果係佢哋喺想去感受下氣氛，或者去睇波嘅話，都及早去規劃佢哋嘅交通，盡量使用交通工具嚟到 Chinatown 或者去 BC Place 睇波。唔該晒你 Raina， 咁我哋知道咧喺世界盃咧，其實係一個咧大家開心慶祝嘅日子，慶祝體育精神啦，亦都慶祝咧社區精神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嚟到華埠呢度咧幫手咧嘅話咧，亦都可以上到佢哋嘅網址，又或者咧如果想一齊嚟慶祝嘅話咧，亦都歡迎大家嚟到華埠咧。最緊要咧就係要注意自己嘅個人安全。